我係 Dr. 貓博士。好啦，今日咧就講第二部曲，舒緩脫髮問題或者預防我哋過咗40之後容易甩頭髮啦，因為都係同 aging 老化有關。咁今次亦都係加埋我自己嘅 personal experience 啦。今次咧就係講按摩同埋用適當嘅油喺甩頭髮嘅地方。咁嗱，之前咧咁咧就喺呢啲位咧就容易甩咗呢度啲頭髮，因為其實好多人過咗40歲都發現咗咧，日髮線後移啦，無論男女都會嘅。咁你就會見到，咦？點解我啲頭髮越嚟越少嘅喺前面？咁就係周圍側邊呢一啲位咧，就容易甩頭髮嘅。按摩係有用嘅，但係咧，亦都用啱嘅油咧，亦都幫到你生頭髮嘅咁樣，同埋改善嗰個問題。其實主要都係同我哋個血流唔夠。其實我哋個頭皮同埋頭骨咧，中間係有好多血管去俾營養放我哋啲頭髮嘅養分嘅喎。如果你唔成日去按摩一下佢咧，咁就刺激唔到佢嘅血流啦。當我哋過咗40之後，因為毛囊又會縮細啦，然之後血流又冇咁好啦，咁所以按摩係真係好重要嘅。咁邊兩種油係最有用嘅？for 頭皮嗰個毛囊啊，同埋頭皮嘅健康，因為你嘅頭皮唔健康咧，你頭髮咧就會唔健康。Squalene 油同埋呢個 Perilla Oil， 而 Perilla Oil 有對唔住，Squalene 油咧同我哋自己皮膚嘅養分咧，嘅油分分別咧係好相似，所以係無論乜嘢敏感人都可以用得，而又唔閉塞毛孔嘅。譬如我前嗰排呢兩度咁樣甩頭髮咧，咁我咧特別按摩喺甩頭髮嗰個位啦，即係喺呢度咁樣咧，咁佢就慢慢生翻啦，即係打圓圈咁按摩就得啦。頭頂頭皮咧就會得係我中意用個咁樣打圓圈。你好似戴咗個帽咁樣啊！你啲頭髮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咁樣咧就係刺激你個頭皮同埋頭骨之間嗰啲血管咧，去血液循環好啲啦。咁你可以咁樣按啦，咁樣按啦。咁你又可以洗頭嗰陣時咁樣按啦，亦都可以平日得閒就係可以按下噶啦。一路就係打圓圈，搽咗油之後就咁樣按佢入去咁樣。咁幾分鐘就得噶啦。其實每次可以係4分鐘至10分鐘就可以。咁另外一樣做法咧，就隨住歲數增長過40咧，我哋個油分就偏少，尤其是天氣乾嘅時候，可以咧臨洗頭之前10分鐘咧，就用 either Squalene Oil 或者 Perilla Oil 咧就。滴少少就係按摩落個頭皮喎，唔使多喎，係頭皮嘅啫喎。OK， 咁總言之，全個頭咁樣按摩，咁跟住等10分鐘，咁然之後先至去洗頭同埋沖涼，咁個頭皮尤其是咧就唔會被嗰個洗頭水刺激得咁緊要啦，同埋亦都冇咁乾啦。大家不妨試下，真係好有效㗎。咁呢個就第2部曲啦，等埋我第3部曲㗎。